恐怖啊！佢嗰張。其實我呢張減過嚟係咪9分現金？嗱，我想試多次，我覺得好啊，自己揀啦。仲有呢種。你真係想去咧，要幫你夾一夾咯，夾到嘅，都係嗰句咯。我哋揾支筆夾住個膜掃完，跟住喺部機度壓一壓佢，咁100分鐘。如果你有興趣修復，咁睇你，因為嗰啲太高風險嘅修復我哋就呢個都係正常嘅修復。因為坊間有好多有吸邊啊，有砂紙旁邊嗰啲咧，係絕對唔建議。係啊，因為哇呢個勁4、6邊咯，呢啲叫做咁呢個8點咯，可能係偏高。好，將將大細邊位，同埋條銀邊好似有啲，即係嗱，佢本身好齊整，去到呢個位好似有啲係少少，但我覺得唔係好嚴重。日版一定係開嘅，港版就唔同嘅。係咯，有咩唔同啊？紙質唔同，佢哋話印嗰隻韓國印喎，佢話港版隻紙咧係核突啲嘅，跟住唔計個邊個啦，就純粹係隻紙啊差啲咯，似以前嗰啲味道。哦，係，哇，咁啊好差，呢張都好難對啊！嗱，佢呢度1點2點，呢個第一啦，第二咧呢一張顏色，佢有點喺個銀色嗰個位喎，揾下先。係咯，我連啲顏色唔同，因為96嗰張有啲唔同，我人你咪要入卡圖？一個得啦。咦，你遊戲4、6邊咯，呢邊就係呢樣都係夜晚，如果唔係就一係就星期。我睇埋有冇傷咯，即係嗱，即係呢啲如果佢係純粹邊問題咧，我就會建議，因為呢啲中地嘅卡都可以走嘅。嗱，呢個你會係 charge 嘅，如果你過戶口咧就唔過嘅，係啦。咁我上次聽個客講，佢話如果碌卡，因為佢儲翻積分咧，其實都係賺翻嚟嘅啫。咁又可以遲啲找數，咁睇你俾我我自己就係有呢個問題，好奇怪嘅問題。你睇呢個呢1點6邊啊，呢個係好多張呢一張我見過都有嘅問題，而唔關你話點樣儲存啊嗰啲。跟住嗱呢度啦，呢樣啦，係啦，你翻嚟嗰陣就會話俾你聽，係啦，冇錯。但係你唔會 up charge 啊，唔 up charge 啊，張傻鴨都唔 up，應該，所以唔使擔心呢個問題。暫時我睇你呢個，除非佢忽然間哇升到勁貴咁樣，咁呢個冇，因為呢個好少，即係我哋睇得多就，我咪大聲啲，唔好意思啊。如果 P9 嘅話，佢就計翻 P9 嘅價錢收你收翻費。係啦，佢就會少嗰個差價。同埋咧，
即係唔開包埋，sorry。唔知人哋話好難大家可以 like 我哋，留意多啲減卡嘅資訊啊！多謝晒。